時代唔同啦，真係唔同啦，觀眾嘅審美眼光喺度變緊，同埋觀賞嘅標準同上一代係唔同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，如果呢啲經典作品係好值得繼續介紹俾我哋新一代觀眾嘅話呢，我哋係咪喺嗰個點樣介紹嘅時候地方要考慮下，係咪有啲新嘅方法呢？咁呢個呢，就係其實今日我哋要講嘅就係4月我哋將會有個演出，平貴我在等你。喺胡瑤嘅戲呢，我哋將會有一個全新嘅演繹。我哋集中係講薛平貴18年後歸來翻嚟，佢嘅內心，佢哋兩個人嘅內心世界。當然呢種嘅選擇呢，就係一定首先要從文本開始啦。咁所以今次呢，就係我同年青嘅編劇江俊傑呢，就係我哋係自從百花田贈券之後呢，又再一次合作啦。戲曲除咗劇本之外、文本之外，音樂都咁重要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另外一位好拍檔呢，就李章明老師啦。到今次呢，我哋繼續喺音樂上呢，再有做新嘅探索，嚟配合點樣演好啲傳統嘅劇目。經典再造喺呢方面嚟講呢，當然唔少得演員嘅付出啦，所以對演員嚟講一定係一個挑戰嚟嘅。咁佢哋嘅演繹，佢點樣跳出框框嘅表演呢？我覺得最有趣係咩呢？係一種想像力，個想像令到吸引到觀眾呢，同你一齊想像。梅蘭芳啊、程硯秋嗰啲中國嘅名家名旦都係一樣，係嗰份想像力。跟住講到導演啦，講到導演呢。個經典再造咧，就梗係需要好多新嘅養分啦。咁呢啲養分咧，可能好多時候可能嚟自唔同嘅藝術形式嘅，係咪甚至而家好似而家好多時候都好流行講嘅所謂 fusion 但係好重要咩咧？個難度就係你唔能夠失咗自己，你要知道自己係乜嘢，自己要做嘅係乜嘢，咁嚟用嗰個吸納其他嘅養分。係俾你去做，幫你嘅創作，就唔係話咩嘢都可以砌埋一齊，湊埋一齊就可以做。咁但係個導演當然唔係一個人自己做嘅事啦。我首先就係好感謝政府同埋賽馬會咧，俾我嘅支持。所以我哋有一個賽馬會無障費劇藝研創計劃，呢個計劃俾我可以同一班志同道合嘅戲劇工作者一齊去探索。今日外邊嘅環境咧係個急速改變嘅。好多嘢咧都係傾向咗要有賴科技嘅，係咪啊？好似乜嘢都跟住個科技要行嘅啦。但係人為嘅鑽研其實係好重要嘅，唔能夠被忽略嘅。咁人為嘅鑽研係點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嘅戲劇、我哋嘅戲曲係以人為本嘅藝術，源自生活噶嘛。咁所以如果你冇嗰個體會，冇嗰個去磨練，純粹係資訊好多資訊。乜嘢你要咩材料都有，係唔能夠取代，唔能夠取代呢個體會，呢個領悟嘅。咁所以我自己好欣賞日本導演鈴木忠志所講嘅，你要 keep 住呢個 animal energy 喺舞台上，個 animal energy 就係最寶貴嘅，唔好失咗佢。咁所以一個好嘅經典再造咧，其實都係要用喺呢啲地方，要用喺呢啲地方咧，至令到我哋有嘢可以。將個經典咧、傳統咧去留低落嚟，可以甚至可能有個新嘅面貌，有新嘅創意模式，打造咗一個新嘅觀眾會接受嘅戲劇作品。